繼續啦！呢個改變嘅嘢關我事。你教練過應該俾壓力你就驚呢一格，你打贏佢睇佢得。喺度，因為我有答啊，而家我成沓嘢喺度。係上咗先。早波佢就冇嘢講啦，係咪啊？哎呀！你大住先啦！你真係咁驚咩？對波啦！呢個射啊！你同佢射啫嘛！唔係啊，你對波啦！你邊度對㗎啦？你唔好成日諗住喺後面 block 人咧，對咗佢先啦！踢咗咪走，然後俾你兩雞扣咗咪收，對俾壓力，俾壓力，俾壓力！我想問7號嘅打勢。O K 啊！我幫你1分先啊，3秒啫嘛。O K。我變1分。係我要咁你要知入。3秒1分。Always low. Always everything is low, really. 臨尾頭上揾個兩個。For everything. 太 low。3分冇啊。係佢接住。冇錯。後邊啊，幫你。後邊啊，幫緊你。騎頭，你俾個目標。好嘢啊！好嘢啊！好嘢啊！我哋波啊！計我咯，冇話要車你哋計我咯。睇下，俾你啊！摸索下都要啦。你下啦。哦。快啲！我要摸索下咯。你睇佢走。點啊！你真係唔好驚啲防守啦。因為咧，太易用嘅時候咯。係啦。你要過嚟坐低先喎。過嚟呢度同你講交換啦，係嘛？有吧？讚揚一樣嘢，識3重嘅。你叫佢你做4個排骨，我驚乜嘢？一下咁被打俾人搶，我以為佢其實俾人撞一下。我輸咗佢球，啱真係你個位喎。佢咩㗎？
幾隊？扶起身。你係邊啲？好多幾多信你食邊啲啊？邊度啊？每個人都係射啲波啦，框都唔中。冇。我哋學界裏面最唔射得3分嗰個，係唔係？最唔射得3分。有啊。啲人以豪嚟講就俾啲信心你啫。場面説話，我話你。哇！俾人攞啦！哇！快跑啦！24號，跟住2分冇，跟住24號包。有人要。3，入班。24號係。佢玩邊個？真啲。玩過3個。8秒進攻。嗰個2分冇，11號公板啊，24號2分冇。8秒進攻。好啲，好啲。波，3，技術。拉到。7號2分冇。繼續逼啊！逼啊！繼續逼，冇收。你殺你逼佢就我希啊，要轉邊啊！逼你逼翻佢咯。喂，差啲幫手落波。打頭翻場。睇住。30秒，10。搖下，搖下，搖下。20秒啫。冇時間啦。13秒嘅喂。喂，13秒。OK， 冇壞。我翻到屋企，我擺埋。